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預知夢朱失利樂嘅頻道啊！今日咧係11月2號嘅夜晚啊。原先咧今集嘅影片咧，我係想用一個 live 嘅形式咧去播放噶。原先今日嘅 live 咧，今日嘅影片咧，我係希望喺前幾日星期四咧，即係10月29號嘅時候咧，去做呢個影片嘅。但係由於近日咧就即係無論係工作上啦或者咧其他方面咧都比較繁忙，咁所以咧就冇拍到呢個影片。其中拍呢個影片嘅原因咧，就係希望喺10月31號之前，可以咧解釋得到俾大家聽咧。之前我喺2個星期前拍一個直播片嘅一個優惠，就係咧請大家咧出席嚟緊2025年嘅週年聚會。喺呢個週年聚會入邊咧，我哋係會將會透露啦，將會發布啦有關於2026年咧12個月每一個月咧都會有一啲重要嘅預言咧想去宣佈嘅。咁當中咧亦都牽涉到一啲可能議題比較敏感啲嘅預言啦。咁喺呢個聚會入邊咧，亦都有機會俾大家咧係親自咧去問朱失利樂教授一啲你哋想知嘅預言，一啲嘅問題。而呢啲嘅問題可能咧係個敏感性比較高。咁通常我哋呢一啲嘅資訊咧都會擺翻喺我哋嘅粉絲會嘅會訊啦，甚至乎咧喺我哋粉絲會每一年12月嘅週年聚會咧去發布嘅。由於咧2025年嘅週年聚會咧，只係會俾2025年粉絲會嘅會員參加嘅。咁咧喺2個星期前咧，我就同大家講啦，只要你參加2026年嘅粉絲會成為會員咧，原本係屬於2025年嘅會員嘅一個活動，我會免費送俾大家。而喺呢個活動入邊咧，除咗大家將會知道2026年嘅最新嘅預言之外啦，亦都會免費咧係即場咧喺當晚12月9號咧可以俾大家咧去體驗一次呢一個能量治療噶。咁所以咧原先呢一個嘅影片咧，我諗住喺10月29號咧係即係做一個錄影啦。因為咧自從喺2個星期前出咗嗰個嘅直播之後咧，出現咗2個嘅情況。第一個情況咧就係咧有好多嘅朋友咧已經加入咗2026年粉絲會成為會員啦。咁咧就好歡迎大家嘅加入啦因為你哋都會被邀請咧參加嚟緊下一個月12月9號我哋嘅聚會噶。咁另外咧有一啲朋友咧佢未參加嘅，不過咧佢就同翻我反映佢話 Amen， 首先咧我唔係好明白咧，你明明話會送一個嘅聚會俾我哋噶嘛，免費，亦都有能量治療免費，同埋仲會送一本書俾我哋噶嘛，點解我要俾錢嘅？你又話係免費嘅嗱，所以咧呢一部分咧我要解釋俾大家聽。我推薦大家去參加2026年嘅粉絲會。成為粉絲會嘅會員咧，你會喺2026年嘅1月至到12月咧，你都會收到每一個月咧收到我為大家咧特別準備嘅一個會訊。會訊入邊咧好多時都會包含一啲最新嘅預言啦，或者一啲預言信件啦，我都會透過咧呢一個嘅每一個月嘅會訊咧，會同大家分享噶。咁原本2026年嘅會籍就係包含咗2026年嘅1月至到12月嘅會訊啦。另外我會送一本書俾大家啦。當然亦都包含埋咧下年2026年12月某一日，我哋咧會舉辦一個週年聚會，而嗰個週年聚會係講2027年12個月嘅一個資訊日。OK， 咁所以咧下一個月
12月9號，我哋嘅週年聚會咧係講關於2026年12個月嘅一啲預言，同埋亦都俾機會咧大家有機會可以同朱塞利諾教授咧有一個嘅聚會啦，同佢傾下偈啦咁。咁原先呢一個活動咧就只係屬於2025年嘅會員㗎。咁但係今日你哋睇到呢個影片，或者2個星期前嘅影片嘅你哋咧，有好大部分咧，即係當然除咗我哋本身已有嘅會員之外咧，都係未成為2025年嘅會員㗎。距離2025年嘅完結咧，只係得2個月啫。咁當然我唔會叫大家參加2025年嘅會員啦。咁所以我索性咧，我話不如咁啦。如果你參加2026年嘅會員，如果你喺10月31號之前，你參加成為2026年嘅會員嘅話咧，2025年嘅粉絲聚會，2025年嘅一個現場嘅能量治療，我送俾大家。另外我仲會送多3個月嘅會籍，再加會訊俾大家。點解啊？因為我喺2025年，即係上個月10月份嘅時候咧，我收到教授關於講於朦朧嘅一啲嘅資料。咁我話因為呢個題材都好敏感㗎，咁所以咧我都唔打算喺公開嘅平台咧要同大家講。咁如果大家有興趣的話咧，你亦都可以透過參加2026年嘅粉絲會員嘅時候咧，喺我額外送多俾大家3個月嘅會籍，2025年嘅10月啦，2025年嘅11月啦，同2025年嘅12月嘅會籍嘅時候咧，我再同大家發布。所以咧喺過去呢2星期咧，大家已經成為咗2026年會員嘅朋友咧，已經收到我俾大家有關於朦朧嘅預言信件啦，亦都有關於呢一個信件入邊嘅中文嘅翻譯啦，甚至乎我已經拍咗個片咧，去同大家講解咧關於咧呢個2025年10月份我收到朱塞利諾教授喺2024年寄俾於朦朧嘅一封信件入邊咧嘅一啲嘅資訊。咁透過呢個資訊嘅內容咧，相信大家咧好立體已經知道成件事係發生啲乜嘢事。OK， 咁所以咧我原本想喺10月29號咧，即係咧呢一個優惠截止前嘅2日咧，去出一個影片咧，去提大家，仲有2日咋，咁呢個優惠咧就會完結㗎啦。咁但係咧，因為10月29號咧，至到即係昨天啦、琴日啦，咁都比較忙啊，最終我都出唔到片，因為咧喺呢段期間咧，除咗收到好多朋友嘅呢啲查詢啦，咁對呢一個計劃唔係好了解啦，咁同埋咧亦都有好多朋友話 Amen， 今日係11月2號，我直至到今日嘅晏晝咧，仲收到一啲朋友嘅PM 嘅一個嘅信息就問 Amen， 我啱啱先睇到你2個星期前拍嘅片咋，有啲朋友話Amen， 我啱啱翻到香港先睇到你呢條片啊，我仲可唔可以有呢個優惠啊？咁講，咁當然啦，首先咧好歡迎，好多謝喺10月31號之前已經加入咗2026年粉絲會嘅朋友啦。咁所以咧當日嘅優惠咧就係首先你會原先我哋嘅會籍係送一本書，你會因為睇過2個星期前嘅影片，我多送你一本書。另外咧就會送你咧下一個月嘅粉絲會嘅一個聚會啦，嘅一個名額啦，同埋仲有咧一個現場嘅能量治療啦，仲有提早送你3個月嘅會籍，所以咧你會收到我2025年10月嘅會訊啦，你亦都將會收到我11月同埋12月嘅會訊，即係話咧只係參加1年嘅會籍，我就送多你3個月嘅會籍同埋優惠。
咁所以咧係即係十分咧係抵嘅呢一個計劃。OK，咁但係始終咧亦都為咗公平起見啦，咁有啲朋友的確喺10月31號之前咧參加咗咧呢一個2026年嘅粉絲會嘅會員啦，咁過咗呢個10月31號啦，去到11月1號嘅時候，咁點算咧？咁亦都有啲朋友我話唔好意思，呢個優惠咧，我要再可唔可以延長咧？等我拍咗呢一個影片俾大家話俾大家聽。咁如果原先咧，即係我都有少少責任嘅，因為原先喺上個星期四咧，我應該咧再拍一個影片咧，去提大家同埋咧再講得更加清楚咧呢一個計劃嘅內容係啲乜嘢，咁先至咧提大家，希望即係最後嘅機會、最後嘅召集啦，去令大家咧去參加2026年嘅週年嘅粉絲會會員啦。咁咧去到今日12月2號咧，我先發呢一條片咧，去講得更加清楚咧，俾一啲想參加但未參加嘅朋友知道嚇，啱嘅，你要清楚多啲嘅內容嘅細節咧，先至去作一啲嘅決定，絕對咧係認同噶。咁所以咧，亦都因為咁嘅緣故咧，我希望將呢一個優惠咧係延長1星期，係啦。咁當然啦，咁會唔會係對10月31號之前參加嘅朋友咧會唔公平咧？咁樣嗱，咁我講清楚啦。過咗10月31號之後先參加嘅朋友咧，咁我就俾唔翻咧多送你一本教授嘅著作呢一個優惠啦，係啦。但係我可以咧俾翻10月份嘅會訊大家，係啦，我可以俾翻10月份嘅預言信件啦，同埋關於於朦朧嘅個案嘅資訊咧，呢個我可以咧補發翻俾大家。咁但係咧嚟緊 OK 呢一個星期咁咧你去參加呢一個粉絲會啦你仲趕得切的話咧，我依然咧都會送你下個月12月9號我哋粉絲會嘅會籍粉絲會嘅呢一個聚會嘅入場券啦，咁同埋咧，你亦都會享有呢一個嘅能量治療嘅咁樣。OK，好啦，咁希望咧喺12月9號咧可以見到大家。另外關於2個星期前嘅live 咧，其實咧我係有睇到你哋每一位朋友嘅一啲留言㗎，其中咧有一個留言好得意㗎，佢話佢留咗4個字同一個標點符號嘅啫，就係佢話廣告雜誌問號。咁好多朋友會話Amen 點解你同教授合作咗咁耐啦，將佢嘅信息過去呢都有成12年以上嘅時間，點解講下預言？點解佢會變咗一個靈性嘅治療師咧？點解佢會做一啲能量治療嘅一啲即係服務咧？咁講，咁我都想順便話俾大家聽。其實教授喺佢嘅靈性嘅工作啦，除咗預言之外咧，其實仲有係能量治療呢一樣嘢。其實教授咧早喺9歲嘅時候咧，除咗佢有呢個預知夢嘅一個能力之外咧，隨同佢嘅靈性導師咧，亦都透過預知夢入邊話俾佢聽，亦都賦予咗佢一個去喺宇宙提取宇宙能量而傳俾有需要嘅人嘅一個能力。教授在9歲嘅時候咧，已經開始有呢一個咧自我療愈啦，或者係幫他人療愈嘅一個嘅能力㗎啦。咁喺佢中學嘅時候，15歲嘅時候咧，佢更加咧喺學校咧去醫好咗一個患有癌症嘅同學。
亦都因為咁樣咧，喺當年咧，喺嗰間中學咧，所有任何嘅學生啦，甚至乎係教師啦，係都認識朱塞里諾呢一位嘅學生。咁只不過咧就係大家咧喺認識朱塞里諾教授嘅時候咧，好多時候咧都係從預言嗰個方向咧去認識教授。其實我都係㗎，我喺2007年喺網上面知道教授嘅資訊同埋了解佢嘅知識，了解佢嘅資料嘅時候咧，都係得預言嘅啫，同預言有關。原來咧喺過去呢咁多年啦，教授已經從事咗呢一個能量治療嘅一個工作咧，已經有成50幾年㗎啦。我同佢我認識教授10幾年咧，偏偏咧我喺3年前2022年咧，我先至咧透過佢嘅網頁嘅資料，知道佢有一個旅程係去歐洲。跟住然後咧就話去法國嗰邊咧要去做一啲能量嘅工作。喺嗰刻咧可能呢一個係一個因緣際遇啦。唔到嗰個時間咧，有一啲資訊啊或者你知識咧，我都係涉獵唔到，我都係接觸唔到。喺偏偏喺2022年嘅時候咧，我先走去問教授呢個問題。我話其實你去法國做啲乜嘢？乜嘢叫做能量治療？我係3年前咧先認識呢一樣嘢，所以當我3年前認識咗呢一樣嘢，再帶俾香港嘅朋友或者亞洲嘅朋友嘅時候咧，有啲朋友就會問啦：哇，無端端明明係一個預言家，點解突然間搖身一變180度變咗一個靈性治療導師㗎？點解會突然間幫人哋做能量治療㗎？其實呢一個係大家嘅錯覺嚟嘅。亦都當然啦。我亦都唔知道原來教授係有呢一方面嘅能力嘅當其時。咁所以凡係同人類對人類有益處有關嘅一啲嘅工作咧，其實教授都有涉獵㗎。喺預言嗰方面因為預言其實都係一啲靈性信息嚟嘅，可以發放出嚟咧俾大家多一個參考，去早作一啲嘅預防一啲防範。咁呢一個係其中佢一個嘅靈性工作啦。第二個係更加貼地嘅，就係直接咧要醫好每一個人喺身心靈上面咧遇到嘅一啲困難或者一啲嘅問題。好多人咧都唔知道咩叫能量治療，亦都唔係好想去接觸呢個能量治療，因為能量治療咧一直都俾大家一個感覺，就係一個好神秘嘅感覺，或者有啲人所謂覺得好V 混混，係一啲可能係同迷信有關，或者係一啲好離地嘅一啲事情。咁但係我可以話俾大家聽，過去呢3年，如果大家係有睇過關於一啲教授喺一啲YouTube 嘅節目啦，喺一啲我哋被香港嘅一啲網台邀請一啲節目入邊咧，去即場去做一啲遙距嘅能量治療嘅時候，你留意下樓下嘅一啲留言啦，好多嘅留言咧都係即時解決咗佢哋一啲身心靈上一啲嘅問題。咁無論係佢身體上一啲嘅痛楚啦，無論係佢可能有一啲心靈上呢一個心理上或者係一啲情緒上嘅問題咧，都經過喺嗰幾分鐘嘅能量治療咧，係出到一個反應。呢啲唔係天方夜譚，透過呢一個視頻去傳遞呢個能量咧，唔係一啲 V 混混，唔係一啲迷信亦都唔係一啲宗教上嘅一啲嘅現象嚟嘅咁因為教授嘅能力啦，或者佢呢一個嘅靈性嘅工作啦，係同任何嘅宗教係無關嘅。OK，咁但係咧喺過去咁多嘅能量治療入邊，過去3年入邊啦我都好多謝教授啦，讓我認識到咩叫能量治療，亦都讓我將呢一樣嘢帶嚟亞洲。喺呢段時間咧，我哋亦都幫咗好多好多嘅人。
好多時直頭甚至乎有啲朋友問我，Amen啊，你可唔可以列一個表俾我，話俾我聽能量治療可以幫助到我哋啲乜嘢？我話唔好意思，我話因為咧涉獵個範圍實在太廣泛啦嚇，其實涵蓋咧4個嘅範疇嘅。第一，肉體，我哋嘅身體啊，我哋嘅痛症啦，我哋唔舒服嘅地方啦嚇，咁譬如我哋講嘅濕疹啊，我哋譬如有啲人偏頭痛啊，可能大家有冇聽過腸易激綜合症啊？有啲人咧往往喺一啲好重要嘅時間啊關頭嘅時候咧，佢會肚痛唔舒服啦，好想去大便啦嚇，咁或者甚至乎係真係要去poop啦大便啦。呢一個咧，原來咧係都係一個身體遇到嘅問題，而且都係情緒問題嚟嘅。咁我簡單啲咁講啦，能量治療可以處理4個範疇。第一，我哋嘅肉體 ，OK， 我哋身體。第二，我哋嘅情緒。第三，我哋嘅心理。第四就我哋嘅靈性上面。頭先講到好簡單啦。我哋身體嘅痛楚啦，我哋身體有唔舒服嘅情況啦，我哋可以透過能量治療去處理啦嚇。第二，喺情緒上，近年有好多人有呢個抑鬱症啦嚇，會有呢一個嘅焦慮症啦、狂躁症啦，甚至乎可能有啲朋友本身佢有自閉症啦。其實呢一啲咧都係同情緒同埋心理上係有問題㗎。近年啦，我哋喺東張西望見到好多嘅 case 有啲人咧將啲垃圾咧塞晒喺自己屋企啊，好中意喺街度咧攞咗啲冇用嘅嘢啊，塞晒屋企，甚至乎入到屋企咧連一條路都冇得行入去啊。咁其實呢啲中意儲嘢嘅一啲嘅行為咧，都係一啲心癮，呢一啲咧都係同呢個心理係有關嘅。咁原來咧做能量治療咧，可以幫到呢啲人咧，將呢啲癮咧係戒甩咗佢，令到佢咧識得斷捨離啦。癮仲有啲咩？煙癮啦、賭癮啦嚇，同埋咧一啲我哋叫做一啲強迫症啦，原來都可以透過能量治療去處理嘅。咁當然，另外仲有靈性上嘅層面啦，等於乜嘢咧？譬如有啲朋友好想提升自己嘅靈性，我知咧在座有啲朋友係幫人哋，可能係睇八字啊，睇紫微斗數啊，可能係一個術數師嚟嘅，同時佢哋可能係一個能量治療師啦，或者一啲甚至乎可能係一啲同人嘅靈感有關嘅工作啦。原來我哋都可以透過能量治療咧，去提升我哋嘅第六感咧，提升我哋嘅靈性，令到我哋咧可以喺嗰個第六感更加強啦。可以咧喺呢一方面咧喺一個即係靈性嗰方面嘅工作咧，係做得更加得心應手。OK。咁所以我哋涵蓋嗰個範圍好大㗎，甚至乎近年我哋收到好多關於癌症啦、濕疹啦、牛皮癬啦、焦慮症啦、失眠啦。頭先我提過腸易激綜合症啦，腸易激綜合症嘅朋友咧係需要每一日都需要食西藥㗎，咁去令到嗰個嘅腸胃咧唔好因為緊張咧而刺激到佢不停咁去蠕動。甚至乎有啲人咧係佢喺啲好緊要嘅關頭一定要去洗手間，要去大便，咁樣其實都幾影響佢哋嘅日常社交啊！你想象一下，今日你見一份新工嘅時候，你準備去面試，你淨係去面試都會好感覺到好緊張，而你咧最後會可能咧影響到你嗰個考試啦。面試個表現，因為當你好緊張嘅時候咧，你就好想去大便同埋你真係一定要有大便添咁樣。咁我記得咧有一位朋友，我第一個接嘅能量治療嘅個案就係腸易激綜合症。當日佢唔嚟去求助嘅時候咧，
其實我都唔認識腸易激綜合症。呢一位朋友咧好厲害，佢只係做咗一次嘅能量治療，跟住喺3個禮拜接近1個月之後，佢同我講翻 Amen，過去嗰1年咧，我每日都需要食西藥咧，去令到我個腸胃咧係有一個減壓嘅一個情況，令到佢唔好咁易肚痛啊！竟然咧，佢話咧，我做完呢個能量治療之後咧，1個月咧，我已經搣甩晒嘅西藥，我唔需要再食西藥，同埋咧而家咧，我唔再有呢一種緊張需要成日都要去大便啊或者小便嘅問題啊，我好開心啊！多謝教授。由呢一個例子開始咧，就真係對我係一個強心針去推廣教授呢一個嘅能量治療嚇。咁所以我好明白嘅，有啲朋友係因為能量治療，因為身心靈而認識朱塞里諾教授，有一啲係因為咧，我相信大部分啦，都係因為預言而去接觸朱塞里諾教授。所以咧喺我哋粉絲會嘅活動入邊咧，係包含晒預言啦，同埋咧呢一個嘅能量治療呢2樣嘢，咁所以係好全面嘅。咁今日我哋去送呢一個嘅能量治療，一個集體能量治療。呢個能量治療雖然喺我哋嘅網站入邊，我哋見到係價值680蚊，但係我可以話俾你聽，呢個680蚊可能係會改變你一生，同埋處理好多你身邊上面嘅問題。近日咧，我哋收到好多嘅個案，就係一啲好危急嘅個案啦。喺呢一個醫院係有客戶或者朋友啦嚟求助啦。Amen 啊，我個家人咧喺醫院入邊咧昏迷咗第4日都仲未醒。我哋透過能量治療咧，喺大概24小時左右啦，係令到呢一位嘅求助個案嘅病嘅嗰個嘅家屬咧，係可以從呢一個昏迷當中咧係嗌翻醒嚇。咁呢一位嘅病人咧，亦都喺1個月前咧好健康咁咧出院啊，係啊，離開咗呢個醫院，翻屋企休養啊。咁到呢一位嘅病人咧，都已經有70幾歲。咁所以咧能量治療咧唔係咁簡單，淨係處理一啲簡單嘅個案。我個胃唔舒服喎，我有肩頸膊痛喎，我覺得全個身體個負能量都好多，我覺得我好個壓力好大，我有焦慮問題。呢啲要比較簡單。教授嘅能量治療可以係救到一個人嘅生命嚇。咁所以咧呢一個每次咧呢一啲咁危急嘅個案咧，即係見到病人起翻身，可以同佢哋家人團聚咧，呢個真係我只係講係無價咯。但係今日 OK， 如果你從未試過能量治療可能你聽過，可能你曾經接觸過，但係唔夠深入，而你有心思思想試嘅話咧，呢一個係好好嘅機會，因為你參加2026年粉絲會嘅會籍之後咧，我哋會送你喺2025年會員有嘅一啲嘅福利，我哋會先送俾你。OK， 就係咧呢個2025年9月12號我哋嘅聚會啦。喺呢個聚會入邊咧，去到最後嗰 part 咧，我哋仲會俾一個免費嘅能量集體嘅能量治療俾大家，希望大家感受啦。你未試過嘅可以感受一下。如果本身你已經試過噶啦，你知道係啲乜嘢嚟嘅，當日 OK， 你將會有機會咧，令到你哋嘅健康咧會更加強壯身體會更加好。希望當日咧，除咗解答到你關於咧語言上嘅問題之外咧，仲可以解決埋你身體健康嘅問題。OK， 好啦，咁所以咧，另外喺上次咧有一位朋友問，馬寶病毒咧，你上年不停提到馬寶病毒將喺2025年同2026年咧會有一個爆發嘅喎。冇錯，馬寶病毒咧，根據我之前所講嘅咧，甚至乎如果你哋有買一本書都見到噶啦，馬寶病毒咧將會喺2025年中下旬咧慢慢會有啲零星嘅個案，
而喺2026年嘅年中至到年尾咧，開始就會喺陸續有唔同嘅國家咧有啲爆發。特別大家要留意喺2026年嘅10月份，係啦，喺西班牙咧好有機會會一個大嘅爆發。OK，咁所以咧即使咧我出咗本書啦，但係一啲關於咧大眾健康嘅一啲預言咧，其實即使你唔買我哋嘅著作都好啦，我哋都會透過YouTube 啦，透過教授嘅專頁啦、網頁啦，去話俾大家聽咧，叫大家要留意、要小心。所以咧就唔係咧有一啲朋友嘅留言話係咪我要俾錢先至有預言咧？咁絕對唔係。係啦，咁只不過就係如果你想了解更加多的話咧，你可以嚟到我哋嘅粉絲會，你可以嚟到我哋嘅講座，係啦，我哋咧可以咧分享，為你分享更加多。OK，咁所以咧亦都想帶個資訊俾大家，喺今年嘅2025年嘅8月啊，馬寶病毒咧已經喺西班牙嘅坦桑尼亞咧已經係殺死咗10個人㗎啦。咁而喺非洲啊、南非啊唔同地方都已經有啲零星嘅個案啊，咁所以咧呢個真係即係不容忽視啊，因為個死亡率實在太高咁所以咧嚟緊咧我哋將會踏入2026年啊，咁啊2026年絕對係馬寶病毒一個好關鍵嘅一個月份，咁啊希望大家咧繼續留意我哋嘅頻道啦，或者甚至乎你已經咧係買咗馬寶病毒呢一本書咧，真係咧要刨下佢啦。OK， 咁啊入邊其實另外仲有一個叫做尼泊病毒㗎，將會喺2027啊、2029咧喺亞洲區爆發。我可以話俾你聽，喺上一個月咧已經開始有零星嘅個案咧喺南韓嗰度發生啦。下次有機會咧，我攞翻你嘅新聞俾大家睇翻。OK， 好啦，咁啊，希望咧呢一個嘅影片咧，可以令到大家更加清楚朱塞里諾教授嘅靈性工作啦。除咗預言嘅部分啦，仲有咧能量治療嘅部分啦。咁啊，能量治療咧唔係你哋想象中咁簡單佢甚至乎可以救到一個人嘅生命，亦都咧係等於咧救咗成個家庭嘅一個生命。OK， 咁喺今次 OK 嚟緊咧我哋10月9號咧將會有一個嘅週年聚會啦。雖然呢個聚會我要重提一次，呢個聚會原本就淨係只係俾2025年嘅粉絲會嘅會員嘅啫，但係今日咧我決定咧邀請更加多嘅人去免費參加呢一個活動，同埋感受呢一個嘅能量治療。OK， 咁好簡單嘅啫，只需要你優先 OK 喺呢一個2月9號之前啦，我都可以將呢一個嘅優惠咧延長1個星期，因為今日已經係禮拜日嘅晚上。咁希望咧大家喺呢個11月9號之前係啦，如果你能夠成為2026年呢一個粉絲會嘅會員咧，咁我哋就會邀請你咧去免費參加2025年9月12號嘅聚會啦，同埋亦都將2025年10月嘅會訊啦，關於於朦，其中一部分係講於朦朧啦，當然仲有除咗於朦朧嘅個案，仲有好多唔同嘅預言啦，咁同埋11月啦、12月呢3個月嘅關於會員嘅福利同優惠咧，都會透過呢一個嘅活動咧送俾大家，好冇？好啦，咁啊，另外講多句説話啫。我知道有好多朋友咧聽完我咁演繹呢一個能量治療咧，可能你哋都有啲問題，一直以嚟可能你睇咗好耐，醫生都解決唔到，又或者你同你嘅家人啊朋友正在面對一啲好危急嘅問題咧，你都可以私信我 ，OK？我哋嘅查詢電話係93884948，你可以 WhatsApp，OK？千祈唔好打電話嚟WhatsApp 你可以錄音係啦，你可以咧，我哋可以俾你一個免費嘅諮詢。如果你而家正係面對一啲問題，你唔知道朱塞里諾教授嘅能量治療或者我哋叫能量嘅療愈能唔能夠幫到你的話咧，留個信息俾我哋咁我哋咧我哋嘅
我哋會有專人啦，甚至乎我本人啦，係會咧回覆你哋嘅問題嘅，係啦，嘗試幫你哋去解決呢個問題。呢個諮詢咧係完全免費嘅，好冇？好啦，咁咧今日咧帶嘅資訊俾大家就係咁多。咁希望咧11月9號之前咧可以咧見到你哋加入咧我哋呢一個會員。咁樣咧，我哋咧就會嗱，不過咧呢一個嘅優惠咧就唔包括2個禮拜前多送你一本書嘅優惠啦，係啦，呢一個咧就已經完咗啦。不過我依然會送俾大家咧呢一個嘅25年9月12號嘅免費入場券，同埋咧1次免費嘅能量治療，好冇？好啦，咁多謝大家收睇啦，咁希望大家咧讚好呢個影片如果未訂閱我頻道嘅朋友咧，希望你咧而家免費訂閱我嘅頻道啦，讚好同埋咧分享呢個嘅影片，喺呢個影片下邊度留言另外幫我將呢個影片分享出去，令到更加多嘅人咧可以了解得到朱塞里諾教授嘅預言。好啊，咁遲啲咧我哋繼續喺唔同嘅頻道再見面。當然亦都希望咧12月9號可以見到大家啦，好冇？下次再見。OK， 多謝你哋收睇拜拜。